14個男仔，15個女仔。咁我要揀咩啊 ？3 student 要 same gender，same gender 即係你有機會3個男仔或者3個女仔。嗱咁樣先至 same gender。咁又係問你叫你揀啦，咁所以揀得咧即係都係 C 啊。咁第一個可能性咪係14C3，3個男仔14C3啦。第二個可能性咪3個女仔15C3， 15個女仔。其實今次加點樣加咧？喂，因為好簡單就係，我想問，如果我揞住呢個先，我淨係揀咗3個男仔，咁我想問我完咗未？完咗㗎咯喎，因為我真係揀3個人啫喎。嗱，所以你完咗咧，你就唔會乘。咁點解要加咧？因為你有另一個可能性嘛，就係15個女仔加3個。咁所以咧，兩樣嘢其實你唔係同時進行㗎，係分開㗎。因為你係一係就呢個，一係就呢個，就好似我講咁打機撈 safe。今次我通關揀3個男仔，我唔滿意呢個結果，我再玩過揀3個女仔。咁呢啲情況就一定加。如果係乘嘅話，會有咩事發生咧？乘嘅話咧，就係你揀完3個男，再揀3個女，即係你揀咗6個人嘅。嗱咁就係乘啦。嗱一定要分得清楚啊。咁答案咧就 A 嘅，係啦，819完㗎啦。